師傅幫我啊！咁住咗入嚟之後，就真係好似你頭先所講，就已經分開咗啦，同嗰陣時嘅女朋友。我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咧？你想改善啲乜嘢？最緊要咁，梗係揾翻個女主人先啦，師傅。梗係如果可以真係催旺下個桃花運，咁就最好啦。咁坐喺我隔離咧就係呢一度嘅戶主啦，即係住喺度嘅住客。咁佢就有啲叫特別要求嘅，不過就頭先斷事啦，即係兩個人咧同一張床，但係兩個掛位，咁所以咧就大家會係可能係冇咁夾啦，或者甚至乎可能係會叫出掛啦，即係離開啦，即係類似係咁啊嚇。咁其實佢嘅人命卦就係八啦，因為呢度係孖八，孖八咧就係大家對等平衡嘅。咁所以呢個人配合呢間屋係只不過係半吉半凶，即係冇話特別係咪幫到佢。如果喺風水班學過嘅朋友記唔記得要點樣先至係最好？就係佢係八啊嘛。如果譬如佢呢度嘅組合係有八九咁樣啦，即係有個九生入去俾佢，咁就會幫到佢嘅。又或者佢自己克一個五克，譬如可能係八加一咁先算啦，八加一我克者為財，咁佢就會揾到錢。但係呢度咧，因為基於佢係八八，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叫做係平衡嘅啫。總之，戶主住喺呢間屋咧就係叫半吉半凶，冇話特別幫到佢，亦都唔係話特別衰。但係如果佢八字配合翻呢度咧，因為佢開西門，西門咧即係因為佢屬火，火太重缺水，咁所以咧佢嘅喜神就係金水，咁佢門口開西邊，咁所以咧就都係啱佢嘅。咁佢就唔可以再係喺啲咩東邊啊，即係嗰啲咁嘅瞓啦。但係得咁啱咧，門口開得啱，但係佢係瞓正喺個東邊。所以咧火咧就非常之旺，咁所以呢間房咧係咪特別幫到佢咧？就唔係嘅，就係咁咯。咁我哋起個奇門遁甲嘅盤，我哋幫你去搞一搞一個叫睇有冇姻緣局去搞啦，好冇？好啊，唔該晒師傅。好，咁依家就會開個奇門遁甲盤，因為總之戶主咁基本上佢已經有個 initiation， 即係有一個需求，咁我哋就可以起卦。咁我哋會按呢個時辰去起卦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個盤其實係坐實到嘅，咁咩叫坐實咧？就係話佢問嘅問題，咁究竟對唔對應到啊？咁奇門班嗰啲人咧，可能一聽就會聽得出噶啦。就我哋呢一度見唔到幽門係咪？幽門係咪問感情啊？唔係就係問感情咯，係咪？咁我克者為財，財星即係呢個叫地盤啊嘛。地盤咧就係亦都係代表係女人錢，即係唔問錢就問女人，即係類似係咁啊。咁究竟你嘅另一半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個位。OK，喺呢個位，依家係你好冇力啊，咁我哋咧就要衝翻嚟去出毛，跟住然之後就可以做到個效果，就係咧你喺財運方面起碼會好啲先，但係依然都係你生佢，即係你去追求佢，你去追一啲女仔，就唔係啲女仔去追我，即係唔係啲女仔追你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呢個你想要去即係桃花旺咧，睇嚟呢支卦佢講嘅就唔係話太旺咋，就係咁啦。咁幾時先會好啲啊，師傅？幾時先會有旺啊？先可以我哋出鋪啊，師傅？有人搬新屋就風生水起，但係有人越住越運仔。風水徹底影響你嘅人生。想事業、金錢、健康、人緣創造不同高峰，你可以用風水 upgrade 你嘅人生。我陳定邦將超過20年嘅風水絕學傾龍而出，贏家有人斷，愛局亂口煞氣一眼睇清，玄空飛星用平面圖精準剖析風水靚樓，三元納氣衰氣旺氣提升氣場能量，集結三大門派理論，一個課程令你增強運勢，用風水玄學奧秘找出旺丁旺財嘅風水單位，外掛人生從此自己掌握。陳定邦家居及商業實用專業風水班網上課程現已接受報名。有一個你話快到嘴唇都裂埋啦。有一個辦法嘅，即係睇下係咪要用到呢一招啫。即係有一個辦法咧，叫佢當係移星換斗啦。即係我哋大家好似移到去一啲方位，咁可能係變咗佢生翻嚟轉頭咯。咁其實可能係咁樣可能會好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同呢個戶主商量過啦，咁我哋咧就會採取一個方法，即係用奇門去佈局。
咁呢個方法比較特別啲，我哋呢度不便透露，因為咧奇門裏邊太多秘密嘅招數啦。咁首先咧，你就要係放4隻狗 ，OK， 4隻狗就放喺呢個東南邊。東南邊咧大概喺呢個位，就係你個書架個位，東南邊 ，OK， 放呢度。咁你張台啦，即係你嗰個鏡啦，梳妝台嗰度啊，咁你放4隻狗啊。咁然之後可以放四篇嘅心經，或者你放嘅時候播4次心經都得嘅。然之後想幫你旺埋財之餘咧，就係可以放一個玉璽加一個黃色水晶球，得唔得？get 到啊嘛。咁就總之呢個奇門局放完之後咧，就旺財兼旺埋呢個桃花，就用樣咁。咁我哋先試咗先。咁其實有時間去放嘅。咁我哋就會揀呢個指日子時，即係或者叫5日子時咁樣去做。即係話師傅，佢啲奇門係可以我哋要當刻就問嘢噶咯，係咪？冇錯冇錯，就唔需要你我嘅出生年日時咁就睇到噶咯。冇錯。咁我哋就會係喺5月7號嘅子時去做。咁因為奇門嘅佈局咧，因為呢個叫時空盤，咁就奇門嘅佈局就會要喺呢9日內，咁就要去佈局啦。咁喺子日嗰度，我哋就可以去佈局啦。即係話6號嘅11點之後，11點之後，因為呢個係子時啦嘛，咁先做咗北邊嗰個先，即係先移咗去北邊，跟住你先至再教東南邊放四隻狗，明白？希望成功啊！多謝師傅。師傅啊，咁頭先咧，我哋就話已經擺咗啲風水物品啦。咁其實係咪可以同奇門嗰啲一齊擺嘅咧？可以，不過就我頭先俾咗個時間你啊嘛，咁你就唔好喺同一日就放風水物。奇門嗰啲就我俾你嗰個日子去放啦，就唔好喺嗰一日咧就放埋其他風水物，因為會亂咗嘅。咁另外風水物咧，你可能你再擇個日，就係再分開另一個日子去補，咁就得噶啦。咁係可以擺埋一齊，定要分開，定係話成個宮位都唔擺得嘅咧？可以擺埋一齊，但係會，因為你問咗奇門就奇門優先嘅，跟住就奇門優先嘅，咁你就可以放咗奇門先，跟住先再揾第二日去放風水物件。咁師傅啊，咁我想問又要擺幾耐嘅咧？其實一般就係3個月或以上，但係風水嗰啲就可以長期擺嘅。冇錯，長期擺，因為我成日話個比喻咧，風水就係中醫調理好身子健康嘅，咁咪冇病冇痛咯。但係奇門咧就係個急救術，你邊個部位有問題嘅，我咪幫你就直接醫個部位，連個根源都會醫埋。明白，唔該晒你啊，師傅。咁師傅啊，我擺咗之後，咁我幾耐先會見效啊？我幾耐先睇到成績啊？一放完啦，即係假設啦，奇門你 synchronize 到，即係你去同步到嗰個奇門盤咧，即係入到局啦，我哋叫做，咁可能係會好快就見效嘅，即係可能一般都係可能喺3個月內就應該都會見到啲效果咁樣咯。咁當然啦，我都唔會話奇門係咪100%次次都 work， 但係我會覺得我哋呢一派啦，即係整出嚟嘅即係佈局咧，就起碼7成咁上下。一定唔會話100%嘅，係咪先？但係就個成功機率都好高。師傅，你聽過最快嘅係幾時先？呢就即係第二日就已經係即刻 work 啦。冇錯，一日。當然我哋本身都要睇下個奇門盤去講嘅嘢，佢容唔容易達到咯。因為你呢個盤咧就本身都衰衰地嘅，就係咁，所以就係啦。我哋盡夠咯吓。咁點樣先可以 work 啲咧？點樣先可以再勁啲、快啲咧？師傅？即係你越信我頭先講嘅嘢，而我啱啱解俾你聽嗰個盤，咦，我哋見到啲嘢，即係我哋啱啱咪講過嘅，咦，對到口喎，即係或者叫做係你好相信呢個盤，咁就越相信，越係覺得準嘅時候係越 work 嘅。明白。因為個能量同佢係會好似共鳴啊。師傅啊，我使唔使擺完之後，我日日都要望住佢啊？或者我擺嘅時候，使唔使同佢傾下偈啊？好似我同佢溝通。係唔係我哋都唔係養鬼嘅，係咁，所以我哋唔使同佢溝通嘅，就係你擺完之後，只要做你日常做嘅嘢咁就得。咁擺嘅時候又使唔使散發？因為我平時睇 YouTube 咧，你成日話要保持正能量啊，成日要好似吸引力法則咁樣。咁我擺嘅時候係咪都要一定要諗住呢樣嘢咧？可以，你可以諗住嗰件事，即係話啊，我會有呢個好嘅姻緣啦，亦都係可以有呢個好嘅財富啦。因為我哋頭先解決緊2個問題啊嘛，就係財富同埋姻緣啊嘛。咁我哋可以去即係正面咁去諗下個畫面啊、心情啊，就係咁樣啦吓。同埋仲有就係時常都要存在喺感恩嘅狀態當中，因為感恩咧，人幾時會感恩啊？就係當你得到咗啲嘢嘛，
咁好似你預先預備咗你嘅身體、你嘅諗法、你嘅思想、你嘅 energy， 就好似上天根本就會俾嘢你，感恩定先咯。明白，即係我要一路懷住感恩嘅心，諗住呢件事發展就一路去佈局，咁就再 work 得快啲咯，師傅。如果師傅我想問下，如果我真係成功出鋪啦，咁我係繼續擺落去啊，定好似你頭先所講，我成功咗就拎走咧？咁一般人咧，其實就佢見到啲嘢都順順地嘅時候，都好少話拎走嘅。即係，但係譬如你話唔想放咁多嘢喺屋企咁都得，即係你可以完咗成件事，咁你跟住都肯定係已經係即係類似追到女仔啦，又發到財啦，咁你咪揾啲紅紙包起佢，跟住又係有個感恩嘅心，跟住之後咧多謝奇門先師，跟住就包晒啲奇門嘅嘢，咁咪放埋一邊咁都。喂，師傅，頭先你就話要9日之內佈局，咁你就幫我擇咗個時辰啦。咁我平時清潔咧，因為我有鐘點上嚟清潔啦。咁平時係咪都可以隨時你拎起清潔啊，去到幫定抑話要唔好掂佢咁樣嘅咧？風水可以，但係奇門就最好唔好掂。奇門咧，你當佢係好似一個嗱個比喻啦，好似當係神位咁樣供奉咁就得啦。即係好似你擺到落去就唔俾人掂噶啦。但係風水咧就可以抹起，即係抹下佢啊、剩啊咁都 OK 嘅。但係奇門就一般基本上係風塵咧，你都唔好掂佢啊。有冇話點解嘅師傅？因為咧奇門咧係好似做緊一個像出嚟，咁我哋做緊一個像，我哋嘗試去，我哋話叫做對齊一啲嘢 ，synchronize 一啲嘢，即係好似同步緊一啲宇宙間嘅信息。咁我哋放嗰個物件，我哋放得啱位嘅時候，佢就會做咗個像，佢就會對緊啲 energy 啊，即係好似對啱啲日月星辰啊，在天成像，在地成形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奇門嘅嘢係有少少特別嘅處理方法。不過呢啲咧，我教班先會講解多啲嘅。明白。咁依家咧就即係我哋背後都噏咗好多嘢啦。咁希望我嘅今次嘅風水啦，同埋奇門嘅佈局，幫到呢位嘅客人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去了解多啲風水啦，即係尤其是係理氣啊、巒頭啊。咁我哋即係小弟咧都有個風水班嘅。咁網上又有實體班都有，而實體班咧，我係會直情好似依家咁樣咧，即係直情帶你去一啲單位啊，睇下外形環境啊，即係同我一齊去睇風水咁樣嘅。咁網上班咧就係你係自己上網睇片啦，咁同埋亦都係有呢個奇門嘅實體班嘅。咁暫時奇門咧就淨係得實體班嘅啫，咁會教你去佈局啦，即係會教你去化解啦、解本啦，就係非常之多嘅 content 同秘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仲要撳埋個啷啷，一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噶啦。